大家好，我係玄學世界嘅時候啦。咁今日講個話題咧，有朋友或者有同學係啦，同我講嘅。因為我有個話題，因為做啲新心靈嘢咧，我想問好耐㗎啦。其實我買咗好多水晶，不過有一次你同我講之後咧，我全部都唔得，咁我就抌晒。其實水晶有冇用定點樣買先有用㗎？咁水晶呢個話題，即係我哋小店都有賣嘅，但我又唔係成日講。有一輪係成日講，因為都想賣下揾我哋賣。咁但係點解我會少講呢件事？就講下又冇講，因為其實好複雜啊。其實講一個例子，再講啲水晶係咩回事。之前我有中意睇啲古靈精怪節目嘅。咁話説有一個俄羅斯都幾出名嘅一個比賽真人 show 嘅，咁個真人 show 就係成班異能人士去挑戰，咁睇下邊個通靈能力會強啲。咁我當時有好多好得意嘅人，就係有啲興趣啲人就揾啲骷髏頭摸住嚟通靈啦，有啲人就點蠟燭，點啲黑色蠟燭又有，點啲奇形怪狀嘅蠟燭又有，有啲人燒下把刀仔，睇住把刀仔上邊，跟住再通靈都有。點解會講呢件事？就係其實咧，水晶呢件事有啲似嘅，意思係咩？就係有啲人可能摸住一嚿唔知咩嘅物件，喂，佢通到靈，咁嗰嚿嘢對住有效果，即係等於啲水晶球啫嘛。你摸住啲人，摸住個水晶球就講咗好多嘢啊。有啲人望住個水晶球，其實咁摸嚟摸嚟摸去，佢咩都冇見唔到，咩都冇望到㗎。咁呢個就係嗰個水晶球同佢嘅互動有冇嗰個效果啦。就水晶或者任何物件都好啦，你買翻嚟，你要知嗰件事係幫你做乜嘢，你有冇嗰個效果先。咁我以前有聽我啲 friend 講過話，買水晶咧就係有眼緣就得。咁但係當然我話，咁我都睇下嗰陣時心情係點啦。有陣時我都會答，咁都啱嘅。有陣時覺得有陣時會答嗰件事唔係咁原因。首先要定義咩叫眼緣先。眼緣就係你望嗰件事好中意，可能顏色好靚，好中意，但係嗰件事其實同你冇一個互動，冇感應。啲跟得我耐嘅朋友好，弟子都好咧，佢有陣時佢開始都會感應到水晶，或者感應到好多物件嘅能量嘅。其實啲人就相信水晶咪水晶，水晶係死物啦，水晶係冇能量啦。咁但有啲人就唔係喎，摸到某啲嘢嗰啲有啲能量嘅。甚至乎有陣時有啲人摸到一張紙，好普通嘅一張紙，可能啲人亦或者摸到個圖案，佢都會有嗰個能量，有啲圖像，有啲聯想出嚟。咁呢一個就係你同嗰件物件嘅互動當中有冇個效果出現。水晶有某程度上，因為佢嗰個能量嗰個震動會比張紙大。有啲人寫喺張紙上邊，即係我哋嗰陣時上堂咧，有試過有啲人寫咗啲符號啊，或者寫咗圖案喺張紙上邊，我哋要感應嗰個符號嗰個圖案俾咗啲咩出嚟。其實有陣時有啲訓練咧都係咁樣。咁咧就感應咗之後咧，就會講翻嗰件事係咩，睇下近唔近似，有冇所謂 high 邊啦，或者再多啲啦。出嚟個結果咧，成班可能同學有啲人係強啲，有啲人弱啲嘅。呢個普通嘅一個圖案，一張相片，一張紙都係咁啦。有啲人對水晶其實都有同一樣嘅效果，咁只不過就係有啲人嗰個感應弱啲，嗰個水晶對你個效果弱啲，或者嗰張紙張對你效果弱啲。有啲人強啲。強啲，你同佢互動當中，佢帶俾你一啲嘅感應強咗，咁嗰個水晶或者嗰件物件就可以幫助你通靈。嗱，呢個講通靈嘅。咁但係有啲人有啲互動嘅，可能有啲嘢會令到我個人嘅運氣好啲，又或者令我個平靜啲。咁就係你同嗰件物件或者同嗰個水晶嘅互動情況係咁樣啦。最簡單方法就係有時你唔想俾人咁你自己有感應有互動當然最好㗎。但係有啲人都係麻瓜一啲嘅，即係佢個掂落去，其實佢都唔知佢有咩反應嘅。咁佢又感應唔到喎。咁你叫佢揀，咁咪唔知點樣揀啦。但係當件事係咪對佢一定冇效果？唔係，佢可以同佢個通靈冇任何一啲反應啫，未必對佢冇反應嘅。有啲人可能對住水晶都有感覺嘅，有啲人可能感覺都冇嘅。但係冇感覺唔代表嗰件事唔同你互動嘅。所以另一個挑選嘅方法，就所謂個眼緣。眼緣就其實你同佢當中你有冇感覺一個互動嘅。有啲人有，有啲人冇。咁見過好強嘅又有，見過冇互動嘅亦都有。另外一啲幫你做一啲嘢就係佢感應到你嘅水晶，呢件物件同你有冇互動。咁跟住呢個互動對你有冇邊一樣嘢嘅幫助？佢靠呢個感覺。有啲人嘅感應係強啲，通靈能力強啲，咁佢未知道件事對你有冇感覺，有冇幫助咯？咁可能覺得，咦，呢件事對你嘅財運有幫助，呢件事可能對你嘅人緣感情有幫助。咁但係坊間好多時，甚至乎我自己有陣時買水晶都會話，某啲水晶會對某啲嘢有幫助。係嘅 ，in general 有啲水晶係對某樣嘢個能力會強啲嘅，但係佢卻強
與弱，都係決定於究竟你同佢嘅互動係點樣。摸住白水晶喎，我感覺好強，我戴住嗰件事我就財運幾好喎。咁有陣時白水晶都唔代表對財運一定冇幫助嘅，只不過就係當你唔係好確定嘅時間，咁你可能對一啲 in general 大家覺得喂，嗰件事一般嚟講，嗰個對財運有幫助多啲嘅水晶，可能嗰件事你以盲目地去揀，嗰件事都有幫助咁解嘅啫。你著戴咗好咗定差咗，都係個輔助嚟嘅啫。你等於有啲人我寫咗符俾佢，佢有幫助；有啲人寫咗符冇幫助，就係好大程度上都取決於究竟你點樣去做人處事，點樣做件事嘅。即係你嗰件事，你本身嘅能力不足，你戴咗水晶戴咗符都好啦，咁你能力不足嗰件事都係死嘅。但係你話唔係喎，我能力準備好充足，我件事本身都好有技巧嘅，我爭少少運氣嘅。咁呢個運氣嘅補足就可能靠一啲身外嘅物件去令到件運氣嘅部分好翻啲，咁令到你成功機會多咗。但係至於成功同唔成功，其實唔係決定於嗰條符或者決定喺個水晶上邊嘅，你本身都有好多外在先天嘅條件，究竟你件事係咪會成功嘅？咁所以有啲人就戴水晶冇用，因為可能戴完冇用，或者佢對佢冇感覺。咁有啲人就戴完個水晶好多幫助，好多感覺，因為問題就係佢本身可能都萬事俱備係嘛，只欠東風爭少少，你俾埋嗰少少佢咪搞掂咯。咁所以要睇狀況。咁又同埋就有人都話啦，喂，我戴咗水晶之後好差喎。咁要講嘅一件事，差有幾個層面嘅講法。我哋都會有個感應個水晶究竟同你配唔配，或者佢戴咗身上邊對你有冇幫助嘅。咁啊，但係呢一個就係比較似係一個感應嘅嘢啦。咁有啲人就係佢本身都冇乜感應，咁所以戴咗好咗都唔係好覺嘅。咁亦都有啲人可能佢本身個運氣嗰個時間會差啲，咁你就算做乜嘢，可能都係你都會覺得差嘅，或者個運氣向下走嘅。最多你走得你跌下跌冇咁多，或者令到你唔跌嘅啫。咁但係問題話你做完嘢之後，你覺得件事都係差嘅，都係冇辦法嘅，因為坦白講，你真唔差嘅時間唔會揾師傅做一啲嘢，揾唔差嘅時間你唔會就求其走去買啲嘢去幫下你自己啦。咁但係問題就話係咪嗰分鐘可以幫到你？唔知有所謂嘅下網醫生醫病尾係啦，倒霉醫生醫病頭。咁就係問題就係你嗰個時間點係乜嘢啊？咁所以有陣時睇下你究竟個幫襯係同嗰個人師傅有幾熟咯。你問我撞到埋你我度嘅，咁如果我同你講唔係喎，你個火運你都唔係好有利喎，成件事對你講冇幫助。咁你成個火運連續3年都唔得嘅時間，調翻轉咁講啦，你個人呢3年有冇好好學習，有冇好準備，你功夫功底夠唔夠嘅時間？咁你本身都行緊一個衰運㗎，唔通戴個水晶跟住個即刻行好運咩？咁我同佢講我唔睬你，我同你講嘢啦，嚟緊嗰個六合彩都講幾千萬啦，係咪？咁呢樣啫，係嘛？咁所以變咗呢一件事會唔會幫到你，都有好多嘅外在條件係影響嘅，即係你緊嘅運氣係點樣，你之前嘅準備係點樣，所以令到嗰件事出嚟係點。但係如果有陣時有啲水晶唔同你相配嘅，或者嗰件事嘅水晶本身代表嗰件事，或者同你嘅互動感應都係冇嘅時間咧，你戴與唔戴其實都冇乜分別嘅。但係你話至於戴水晶會唔會差咗，就一般嚟講都唔會嘅，除非嗰件水晶係有啲唔係好好嘅能量喺上邊，同你嘅互動當中又刺激到你自己啲唔係好好能量出現，咁呢個互動先至會越嚟越差嘅啫。咁但係當然啦，有啲人戴水晶效果係會差啲嘅。因為咁水晶都有啲五行嘅力量喺裏邊嘅，咁你五行嗰件事有一種忌神嘅特質，即係你唔中意或者你唔需要嘅特質裏邊咧，佢會令到你呢件事嘅特質會加強嘅。理論上件事唔係由個水晶引發嘅，即係你本身喺嗰個運程裏邊都係特別差㗎啦。嗰件事只不過令到你嗰個再互動再差啲，又或者你運氣差啲買咗件差運氣啲嘅水晶，令到你差咗嘅啫。咁但係一般有做某啲處理嘅地方，應該都唔會發生呢件事嘅。咁啱啱講完之後，你啲人就會引申啦。咁點樣揀水晶先啱？第一件事揀水晶就梗係揾一個信得過嘅朋友、信得過嘅師傅，又或者信得過嘅店鋪去買啦，係咪？咁你買到嘅時間，起碼都配對到啱嘅嘢啦。咁出邊坊間嘅店鋪可能講緊幾十蚊都有條嘛，話我聽。但係當然幾十蚊一條咩水晶我唔知啦。咁好平嘅都有咁，但係當然啦，你個好平係咪一定冇效果？有啲人我見到有啲嘢就係有啲人可能同啲好平嘅物件有個互動，佢都要發揮一個保護，即係保護嘅效果㗎，係咪所謂啲保護即係護身符之類嘅嘢都得嘅。
你信佢有個力量又得，你信佢又得，跟住佢同你互動好亦都得。只不過就係一啲好啲嘅嘢，令到嗰件事出現好啲嘅機會會高啲啦。咁同埋水晶依家都有，所有嘢都有真同假㗎啦。咩假就合成，合成嘅佢冇咁多時間去吸收一啲日月精華，咁所以嗰件事嘅效果通常都會差啲嘅。又係咪可以信即係可信嘅地方、可信嘅店鋪就難講啲啦。咁同埋就係你要俾時間留意你同嗰個水晶嘅互動，因為咧，就算即係我哋自己都唔會話同一時間，你喺啲好大嘅地方裏邊咧，有好多水晶喺度咧。其實你要同個水晶互動嗰件事係好困難嘅，因為同一時間有好多影響緊你嘅。咁所以變咗有時有啲地方哇覺得好好，即係有陣時我哋覺得練功咧，有啲地方場合好好嘅練功，有啲地方練功好差，原因就因為佢有啲加咗外在嘅條件，令到你嗰個感應強啲又有，你感應差咗又有，所以你嗰個現場去選擇嘅地方，能量好與壞，有冇其他好多嘅嘢去影響，亦都有影響嗰件事。所以件事係咪幫到你係複雜嘅。咁我都聽聞啦，有啲坊間啲鋪頭買水晶，個個都話買完都發達嘅都有嘅。不過我就冇有幸去同佢互動下，因為都要預約，又話唔知幾個月咁，我都唔得閒搞啊。OK，咁但係你問我有冇人去買水晶，有嘅。咁但係有陣時我哋會唔會都會幫啲客去揾，都會有嘅。咁但係特別某啲要求，但係最慘就係咧，有陣時即係互動咗話要揾完之後佢唔要嗰啲，我揦好多呢啲嘅。OK，所以你話有需要你揾小店當然歡迎啦。咁但係小店亦都唔會話好特別去強調好多嘢啦。咁啊，順帶啲講講，有啲人問我，喂，12生肖嘅時間咧，你會唔會都講下水晶或者配戴啲咩水晶？12生肖係個原理，我諗大家都唔係好明嘅。其實有啲人話12生肖咧就唔應該佩戴當年嘅飾物嘅，大家今年唔帶蛇嘅，又唔係咁講嘅喎。我話俾你聽，因為佢係其實咩叫太歲咧？就係有一種係咩咧？就係今年蛇係有種忌性喺裏邊嘅，你帶蛇，因為問題就係佢本身佢會加強你，因為人生自火，你相刑咗先至犯太歲嘅。咁所以變咗你加咗呢個形狀嘅嘢，就會令到犯太歲嘅嘢嗰個加強。但係嗰所代表嘅一啲所謂嗰啲守護神啊、Kelly Clark 嘢咧，或者太歲咧，就係令到你呢個相刑嘅力量。因為我今年我當值，你因為呢件事犯禍個機會，我因為我嘅當值，你嚟拜，你嚟求我幫你去處理呢件事嘅機會高。咁所以咧，戴水晶係要，如果你用12生肖嘅嚟配對，係有啲嘢要留意。咁但係另一方面就要留意嗰件事，嗰個水晶同你係咪相配，佢係咪你嘅喜用神？呢啲都好緊要嘅，因為你講件事一旺擋三災，你嘅人有時唔驚啲衰嘢嚟嘅，你嘅旺就基本上都搞唔到你嘅。咁所以變咗你自己最驚係咩？你又倒霉，嗰啲嘢走嚟搞你，所以你特別差啫。咁所以你個佩戴當中有好多嘢去講嘅，坊間好多都當然啦，叫你總之屬乜嘢就戴咩，屬咩戴咩。有嘅，但係嗰件事係咪好理想？唔係好理想嘅，所以反而就係話，我想到你就睇下你咩狀況。你傷風感冒都俾感冒藥你食啦，你傷風感冒我俾啲醫神嘅藥俾你有咩用啫？係咪？咁所以變咗就係，所以睇下究竟嗰件事嚟到係乜嘢，睇狀況先再配水晶。咁你話有冇啲嘢加落去可以令到你自己犯太歲嘅今年特別差嘅情況會有啲幫助？有嘅，不過我會比較支持因人而異去 custom made 一件事多過求其你出邊買嗰件事啊。所以有人問我點解你唔講多啲呢啲嘢，我覺得好難特別每個人去講。不過你講開嗱，呢個我自己嘅感覺咁，所以有冇用？有用嘅，但係係咪就咁你求其就知道咧？但係如果你只係大家有啲少少通靈能力嘅，就知道你個感應唔同，個結果會唔一樣。咁所以變咗水晶或者所有物件都好啦，你同佢佩戴當中個互動係點咧？呢個可能會比一啲所謂 generic 啲，即係咁求其你買求其都中嘅嘢記得比較穩妥啲嘅。咁所以變咗我就比較少講你佩戴乜嘢就有啲咩效果嘅咁。不過你問我有冇一啲 generic 嘅嘢可以講到咧，會有啊。不過我少講。如果你哋真係想知嘅，又唔想嚟揾我嘅，咁你私底下 PM 我睇下答唔答到你啦。咁啊，今次講水晶嘅部分就咁多啦，下次同大家講其他 topic。拜拜。